佢話所有嘅玫瑰咧係用人手採嘅，咁呢個玫瑰露就真係幫你去補水。呢個 rose 咧嘅 stem cell 咧係幫助我哋改善埋我哋嘅敏感皮膚嘅。其實佢呢個好似係爽膚水咁嘅，見到上邊係咧黃黃地色嘅，跟住下邊係乳白色嘅。我哋冇加任何嘅化學物啊嘛，又冇嗰啲凝固劑一齊用之前咧就搖勻佢，又用就得㗎啦。我哋嘅玫瑰露咧就係用瑞士高山3200米以上，佢哋嘅嗰啲玫瑰咧，佢係唔會變色嘅。佢哋裏邊咧有一隻叫做水素，咁就係令到我哋咧冇咁容易脫水，冇咁容易咁乾。咁所以呢支咧主要嘅成分咧就係玫瑰，就係呢個瑞士高山嘅玫瑰，同埋佢話所有嘅玫瑰咧係用人手採嘅，跟住佢哋再提煉去做咗幹細胞。咁啊佢話揾20個嘅滑雪人，就淨係用玫瑰露，咁啊去滑雪。咁佢用完之後咧，又晒啦，唔會傷到個皮膚。仲要快。呢個 rose 咧嘅 stem cell 咧係幫助我哋改善埋我哋嘅敏感皮膚嘅喎，佢可以抵禦到惡劣天氣。你洗完面，咁跟住咧我就會當好似你平時用爽膚水咁，呢個玫瑰露就真係幫你去補水。其實佢唔係咁簡單，就係一個玫瑰水。其實咧裏邊仲有一啲嘅幹細胞係改善你啲敏感症狀啦。我自己就習慣中意拍，因為你捽得多咧。就聞到係嘅，其實你譬如你40歲，你 keep 到呢個狀態到你45歲，你都仲 keep 到個狀態，就係要靠呢啲嘅每一日補充嘅護膚品。